好，大家好啊！歡迎你嚟到 Ken 哥講波講東又講西嘅時間啦。今集咧，我係想講下點解會有5支嘅英超球隊咧能夠踢下季嘅歐聯賽事，係有5支啊，都幾多下嘅。咁我哋首先了解下今年嘅歐聯賽制咧，係由32隊咧改為36隊嘅。咁多咗出嚟個4支球隊，咁會點樣分配呢？就係根據各個聯賽響歐洲賽事嘅整體表現，即係 UEFA 嘅聯賽係數而決定嘅。而 UEFA 聯賽係數咧，係根據過往5季各國聯賽響歐洲賽事嘅成績而定嘅。咁歐洲賽事即係邊幾個啊？係有3個歐洲賽事嘅。首先第一個就係歐聯，第二歐霸，第3就係歐協，就係呢3個賽事啦。咁我哋睇下啦，呢3個杯賽入邊啦，英超球隊嘅表現係點樣咯？首先歐聯嗰方面咧，阿仙奴同埋阿士東維拉已經入咗8強。歐霸嗰方面，曼聯同熱刺亦都入咗8強。歐協嗰方面咧，車路士亦都入咗8強嘅。再計埋過往5季嘅歐洲賽事表現咧。英格蘭嘅英超球隊咧係成績最好嘅，佢哋唔係榜首就係第2噶啦，所以咧佢哋啦額外咧就攞多一個歐聯嘅席位，所以點解有5支球隊咧可以踢歐聯啦？咁坊間咧亦都有講到啦，有機會咧係有7支嘅英超球隊咧能夠踢到歐聯嘅喎，咁係點樣計出嚟咧？其實有可能嘅。首先第一個條件就係阿士東維拉喺今季聯賽入唔到頭5名，但係贏到歐聯賽事，咁佢哋可以以今季嘅衛冕身份咧踢下一屆嘅歐聯賽事。好，第二個條件就係曼聯或者熱刺啦，係贏到歐霸嘅賽事，咁佢哋可以以歐霸嘅冠軍咧直接踢歐聯嘅賽事。如果呢2個條件都能夠符合嘅話咧，的確係有機會下季咧係見到7支嘅英超球隊踢歐聯嘅。咁容唔容易達到咧？我哋要睇下佢哋嘅對手啦。阿士東維拉佢哋咧主場咧係會對巴黎聖日耳門，但係不過咧佢哋作客咧輸3-1。主場要贏2球或以上之餘，亦都要睇下巴黎聖日耳門打成點喎。因為大家都知道啦，巴黎聖日耳門咧其實個實力係高過阿士東維拉嘅。咁熱刺同埋曼聯係點樣啊？咁佢哋呢2支球隊今季喺聯賽成績咧極之反覆嘅。咁呢2支球隊咧而家喺聯賽嘅下半版嗰度啦，曼聯會翻主場對住里昂，可以睇高半線，但係熱刺咧作客對法蘭克福咧其實都幾難打啦，所以能唔能夠攞到冠軍咧就真係要睇佢哋嘅做法啦。真係有7支英超球隊能夠踢到歐聯賽事咧，我相信咧都係一個創舉嚟嘅。好啦，今集嘅 Ken 哥講波講東又講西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噶啦。其實我都係一位司儀嚟嘅，如果大家想揾我合作嘅話，可以到以下嘅連結咧可以揾到我嘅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嘅頻道嘅話，請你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好多謝各位收睇，下集見，拜拜。